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上次咪講點樣貼一啲小鑽飾嘅，咁今日咧就順理成章講埋點樣貼一啲大鑽飾啦。主要就會用到呢一個免洗黏鑽膠同呢個大力膠個分別咧，喺上次畫兔仔嗰條片咧都介紹過，咁今日就唔多講啦。今日就會用免洗黏鑽膠去黐大鑽飾啦，同埋會再講多一個嘅用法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入正題吧啦。上次畫兔仔嗰條片咧就講過，可以喺你指甲上面本身有嘅一啲 pattern 啊，公仔上面點上呢一個免洗黏鑽膠，而令到嗰個公仔變成一個立體嘅造型嘅。今日咧就講埋另外兩個做法，第一個就係貼大鑽飾啦。首先我哋就會撩翻一坨嘅免洗黏鑽膠，點喺你想要貼鑽飾個位啦。例如呢個指甲係做一個三色嘅漸變，我就想點喺近指尖右邊少少呢個位嘅，咁就點咗一個圓形珠點出嚟啦。然後咧我就掹起呢一個嘅蝴蝶，咁大家見呢個蝴蝶咧係一個好近乎直角咁樣翹起好立體嘅一個造型嚟嘅。咁我哋先咧就將佢擺咗上去。咁因為免洗黏鑽膠都係流動性比較大啦，咁貼咗呢啲造型咧，你見佢唔會好固定到佢嗰個形。咁所以咧，我哋喺第一次照燈嘅時候咧，就要用個鉗輕輕輔助住佢，令到佢 hold 住你想要嗰個形先嘅，即係咁樣鉗住佢去照燈。咁我而家先夾住佢開燈嚟照先。咁我約莫係照咗20秒左右嘅啫，咁樣 hold 住佢咧，其實約莫5至10秒咧，你已經見佢黐實咗。而家輕輕踢佢咧係唔會喐佢個形噶啦。咁但係因為佢好立體啊嘛，大家都見如果側邊睇咧，佢會咁樣，尤其如果你黐落自己真指甲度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勾到頭髮啊咁嗰啲嘅。咁我哋都會補翻側邊呢啲縫隙嘅位，盡量令到佢減低你勾頭髮嘅嗰個機會咯。補縫隙咧其實一樣嘅啫，就係用呢個免洗黏鑽膠點落去嗰個指甲同嗰個貼飾中間嘅罅縫位度，盡量令到佢咧翹起嘅位減少啲，咁從而佢勾頭髮嘅機率就會低啲啦。咁你可以隻手指上上下下咁樣轉動啦，嚟令到自己咧睇清楚到底係咪真係補上咗所有嘅罅隙位嘅。咁我頭先填滿咗右邊呢度呢，我就先咁樣斜斜地拎咗去照燈先嘅。所以你見到呢，而家右邊指甲同埋嗰個貼飾嘅呢個直角位呢，已經填滿咗噶啦。咁樣摸落去呢，都會摸得到嘅。咁然後我哋就再填埋左邊呢邊啦。咁同樣啦，撩起一坨嘅呢個黏鑽膠滴落去中間。咁左右又係喐下佢，望下佢係咪已經填好咗啦。咁填咗左邊之後，我哋照一次燈。照完燈咧，其實佢就已經定晒型噶啦。同埋咧，免洗黏鑽膠佢其實係冇浮膠噶。咁所以咧，照完燈之後咧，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搽咗 top coat 嘅話，你覺得望落都 OK， 你可以就咁當佢已經完成。咁同埋因為我哋做咗填縫啦，咁所以咧佢洗頭嘅時候咧都會相對冇咁容易勾頭髮，亦都冇咁容易勾甩嗰個 3D 嘅鑽飾咯。咁你見而家我好用力推佢咧，都唔會甩噶啦。咁呢個就係用免洗黏鑽膠貼大鑽飾嘅方法。咁然後咧就做埋一個我會叫佢做吊墜嘅一個飾品嘅。咁樣做法咧，先喺全隻指甲度搽一層嘅 base 或者加固膠啦。我自己就會習慣用 base， 因為純粹為咗黐住啲嘢，我就想透薄啲，唔想個指甲咁多層嘢都咁厚。但係如果你想佢再貼得實啲嘅話咧，你用加固膠都 OK 嘅。咁就有一層薄薄地嘅 base， 好似膠水咁樣啦。咁然後咧，我就有一個金屬圈，左右壓一壓佢，咬翻個弧度出嚟先，然後擺喺指甲。我今次咧就想佢稍微偏向指緣少少、後少少嘅一個位置嘅，大概係呢個位啦。咁然後中間咧，我就會平均地鋪一啲嘅碎貝殼。如果我唔想擺貝殼，我想貼啲公仔碎，例如整一啲嘅閃片啊，或者貼一啲嘅貼紙公仔上去咧，都 OK 嘅。總之就係令到你嗰個吊墜貼飾有翻個主題喺中間嘅啫。記住將佢哋撥翻入去個圈圈入邊。推下堆下咁樣咧，咁佢哋大概就
堆咗喺個圈圈中間啦，咁我先照一次燈，令到嗰個貝殼碎啊嗰啲貼色定型先嘅。照完燈，佢哋已經定咗個型啦。咁但係我想咧做到好似平時啲頸鏈啊或者戒指咧，你咪會喺中間嗰個飾品上面有一個拱起咗，好似有啲 crystal 包住入邊啲嘢咁樣嘅。點樣做到嗰個寶石感咧？其實亦都係靠呢個免洗黏鑽膠。咁我哋就又係用翻點珠筆啦，撩起一坨啦。咁然後咧就喺你頭先整嗰個圓形上面正中間嘅位點上去，然後打圈。咁我就會一路打圈打圈，去到咧嗰坨免洗黏鑽膠咧係同底嗰個圈圈差唔多大嘅。咁啊，盡量 keep 住佢同圈差唔多大嘅同時咧，唔好超出個圈嘅範圍咯。因為如果唔係就唔似嗰個鏈墜 crystal 就變咗一劈嘢噶啦。咁如果你覺得我想佢再突啲喎，咁你咪再加多少少膠咯。不過記住打圈之後咧，喺正中間拎翻起支筆，咁佢嗰個黏鑽膠最高個位咧就喺翻中間噶啦。咁撩好咗之後，我哋又再照燈。好啦。咁照完燈咧，你就會見到而家佢已經凝固咗啦。上面咧就好似一個小寶石或者小吊墜咁樣，一個圓圓地拱起咗，保護住啲貝殼咁樣嘅造型噶啦。咁就完成噶啦。咁今日我哋就講咗呢兩個簡單嘅 3D 立體造型啦，都係用上呢個免洗黏鑽膠。一啲少少嘅注意事項，第一咧就係呢個免洗黏鑽膠，既然叫免洗啦，即係佢照乾咗之後咧，其實就冇浮膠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嗰個 3D 造型係突出啲、立體啲嘅話咧，其實可以係畫好晒你啲底色，油埋 top coat 之後先至用佢免洗黏鑽膠，唔好再搽 top coat 係面，咁佢呢一個凸起嘅弧形咧就會更加立體噶啦。咁而呢個免洗黏鑽膠咧都係同一般嘅色膠一樣，照30秒度咧就會凝固噶啦。第三點就係凡親貼一啲貼色，即係如果係平少少嚟一啲心形啊或者蝴蝶嗰啲咧，佢因為唔配合你個弧度會翹起少少嘅，你就記住好似呢一個咁樣，要填翻個縫邊，令到嗰個貼色最趌高呢個位同你個指甲咧可以垂直線嗰啲中間嘅窿咧窿窿罅罅咧就填翻滿佢，咁就減少你勾頭髮或者勾甩嗰個貼色嘅機會啦。咁而最後一樣嘅提醒咧，就係整咗呢一啲黏鑽膠啦。咁其實嗰個指甲咧係會特別厚同埋黐得特別實嘅。咁當你係真係整落自己指甲度而要卸甲嘅時候咧，就最好用一把大力剪，或者你喺12蚊店做手工藝嗰個位咧，都會見到類似呢啲工具嘅。慢慢將啲膠剪咁剪甩咗個貼色先至再去卸。如果唔係咧，會比較難卸啦，同埋好容易會傷到你嘅指甲嘅。呢個就係今日想分享嘅免洗黏鑽膠可以整到嘅 3D 造型 Version 2，希望大家睇完會中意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